第二日一早，我出去揾咗一間好細嘅出租屋，嗰間屋只有10幾平方米，唔大，同我住咗40幾年嘅家比起上嚟，呢度實在係太簡陋啦。但係唔知為乜嘢，我坐喺呢一間小小嘅出租屋裏邊，睇住窗外透入嚟嘅陽光，心裏邊竟然有一種好多年都未有過嘅平靜。原來一個人唔使擔心下一句話會唔會俾人鬧，唔使小心翼翼咁睇人哋嘅面色，竟然係可以咁輕鬆。嗰日晏晝，我嘅手機一直喺度響，老婆打咗好多次電話，我都冇接，唔係因為嬲佢，而係我唔知道接咗之後我可以講啲乜嘢。冇幾耐，家庭群裏邊開始不停咁彈出信息，有人勸老婆少講兩句，有人勸我返屋企，仲有親戚咁講，老夫老妻邊有隔夜仇啊！我睇住嗰啲信息，沉默咗好耐，最後我喺群裏邊發咗一句話：以後你哋好好過啦，我就唔打擾大家啦。發完呢句話，我退出咗家庭群。嗰一刻，我忽然間覺得自己真係好輕鬆，好似係自己放低咗幾十年嘅千斤重擔。第二日，個女又揾到咗我，佢企喺門口，睇見我住嘅地方，眼圈一下子就紅啦。佢慢慢行入嚟，睇住屋裏邊簡單到唔能再簡單嘅擺設，一句話都講唔出嚟。我笑住對佢講：幾好啊，比我想象中要舒服。但係個女冇笑到，佢只係低住頭睇見我飯台上簡單嘅飯菜，過咗好耐，佢好細聲咁問我：阿爸，你就食呢啲嘢啊？我笑咗一笑，一個人食飽就可以啦。佢忽然間轉過身，偷偷喺度抹眼淚。我知道個女心痛我，但係我最唔願意睇到嘅就係佢難過。我即刻講：我而家幾好噶，真噶，真係幾好噶。佢行過嚟坐喺我身邊，過咗好耐，佢先至細細聲咁問咗一句：阿爸，你真係打算唔返屋企啦？我低住頭睇住自己嗰一雙起晒枕嘅手，沉默咗好耐，先至慢慢開口：阿女啊，唔係阿爸狠心，而係阿爸真係攰啦。講完呢句話，我自己都嚇咗自己一跳。原來攰呢個字，我呢世人從未講出口。年輕嘅時候，攰嘅時候，我認；工作辛苦，我忍；生活困難，我忍；俾人睇唔起，我忍；返到屋企俾人指責，我仲係忍。我一直以為男人就係應該要忍，只要一家人平平安安，再大嘅委屈都值得。但係後嚟我先至知道，忍耐唔一定能夠換嚟理解，沉默亦唔一定能夠換嚟尊重。有啲人會將你嘅包容當成係理所當然，將你嘅退讓當成係冇脾氣、好欺負，最後連你嘅尊嚴亦一齊踩低喺腳下。我對個女講：我話你知道吧？呢幾年我最難受嘅唔係你阿媽鬧我，而係我慢慢開始相信佢講嘅每一句話都係啱嘅。個女聽到呢度抬起頭，我苦笑咗一下。我繼續講：你阿媽日日都話我冇用，足足講咗40幾年。講到後嚟，我自己真係覺得
可能我真係一個冇用嘅人。我明明每日都喺度努力，但係我越努力就越覺得自己乜都做唔好。我開始怕講話，怕做事，怕犯錯，甚至有時候連行路都怕佢唔高興。講到呢度，我忍唔住笑啦，但係笑下笑下，眼淚忍唔住流咗出嚟。人老啦，可能就係咁麻煩，笑下笑下就變成咗喊。個女聽到我講到呢度，佢又望住我對我講：阿爸，你唔係冇用，係你太善良啦。我擰頭跟住話：善良冇錯，但係如果一個人連自己都唔知道自己係邊個嘅話，就唔好指望人哋會關心你。呢個時候，個女將一個保溫盒放喺台面上，佢話：阿爸，阿媽今日一大早就做咗一啲你中意食嘅菜，佢一直叫我帶過嚟俾你。佢話佢以後會改嘅。我慢慢打開個保溫盒，裏邊真係有好香嘅豉椒炒牛肉、清蒸魚同埋青菜，都係我中意食嘅。我睇住嗰啲菜，好耐都冇講出說話。忽然間諗起以前，每一日都係我煮飯，佢真係好少落廚房。而家佢第一次做咗我喜歡食嘅菜。如果喺10年前，唔好講話10年前咁遠啦，就算係5年前，我都一定會高高興興咁返屋企。但係而家今日，我只係慢慢將個保溫盒冚好，又推返俾個女嘅面前。個女呆住啦，佢話：阿爸。我輕輕拍一拍個女嘅手，我話：阿女啊，你睇我感謝你阿媽。我相信佢唔係壞人，只係脾氣唔好。我亦相信佢係真嘅會想改。但係我停咗一陣間，望住窗外，我繼續講：但係我已經冇力氣再將剩下嘅人生放喺等待一個人要改正呢一件事情上面。呢句話講出口嘅時候，我心裏邊真係一啲怨氣都冇，只有平靜，因為我終於明白，離開唔一定係錯，有時候離開只係一個人終於學會咗自己愛自己。個女呢個時候喊啦，佢喊得好犀利，我反而笑住對佢講：唔好擔心我只係換另外一種活法啫。而家我每一日早上都去附近嘅公園行一行，睇老人家捉棋，睇細路仔追逐，同自己啲朋友飲茶傾偈。晚上返嚟嘅時候，簡簡單單一個晚飯，但係我嘅心比以前輕鬆好多。聽個女講，老婆仲住喺原來嗰間屋企裏邊，間屋企收拾得乾乾淨，只係有時候感覺到越乾淨就越顯得空空蕩蕩。以前佢總係嫌我做乜都唔啱，而家冇人妨礙佢啦，佢反而經常一個人坐喺度發呆。有一次，佢問個女：你阿爸點解咁狠心呢？個女話：唔係阿爸狠心，而係佢傷透咗心。後嚟個女將呢句話話俾我聽，我沉默咗好耐。其實我從來冇諗過要同佢分出一個對錯，我只係忽然間明白咗一件事：夫妻之間真正可怕嘅唔係嗌交，而係有一個人忽然間唔想爭啦，唔想解釋啦，唔想再證明自己，因為到咗嗰一日，唔係脾氣變好咗，而係心真係死咗。如果有人問我呢一輩子最後悔嘅係乜嘢，
我會話我後悔將一生都用嚟忍耐，但係唔記得咗話俾自己聽，我自己亦值得被尊重。如果有人問我，如果而家仲愛唔愛佢，我嘅答案係唔知道。所以我想將最後呢幾句話送俾所有一起走過咗大半世嘅夫妻。日子再苦，亦都唔能夠將最親近嘅人當成自己嘅出氣筒。有啲傷人嘅話講出口只需要1秒鐘，但係留喺另一個人心裏邊，可能就係一輩子。唔好以為沉默嘅人唔會痛，亦唔好總係覺得佢唔會離開，佢會原諒。真正嘅離開唔係話砰一聲關上門離開，而係有一天佢輕輕咁放下嗰串陪咗自己幾十年嘅鎖匙，平靜咁轉身，冇眼淚，亦冇爭吵。嗰啲唔係因為佢唔愛，而係因為佢終於明白人生剩下嘅時間已經唔多啦。佢只係想將最後嘅日子留俾嗰個一直被自己忽略嘅人，嗰個人就係佢自己。呢個故事到呢度本來應該要結束，但係半年之後發生咗一件令我點都諗唔到嘅事情。如果有一日我決定將佢講出嚟嘅時候，我再同大家講，我係方亮。呢一個故事係我一位認識好多年嘅朋友嘅真實經歷。我經佢嘅同意，用第一人稱重新講一次，希望大家都能夠真切咁感受到佢嘅心情。